吸引食粽。佢呢只就唔係好大隻嘅，呢隻未食過啊？未食過最主要。54塊。仲有隔離呢個龍蝦，咁樣式嘅喎。哇！我未見過。係咯，沙蟲我估係。下晝啦，我哋去一個海邊嗰度飲茶，下午茶時間。而家3點。3:3下午茶，白沙綠茶，啲特產嚟咯。呢邊就一個香椰風飯。嗱，呢度就係佢哋嘅文昌醫院啦。仲有一個地方係可以去嗰個發射中心啊！你睇下撞車啊！High 碰，睇住，High 碰。呢度有幾個景點。嗰個啲人咧有火箭發射嗰時咧，又係過嚟呢個市嗰度睇嘅。係啊，文昌啊，火箭發射中心啊，可以去啊，唔係好遠嘅咋。不過又冇火箭睇，我哋去嚟做咩啫？有火箭就去下啫。前面嗰度航天科普中心，即係嗰啲航天迷可以過嚟呢邊睇下。佢比海口多嗰啲景點啊，同埋冇咁商業啊，冇咁多人，冇咁多人啊。係啊，就真係一個旅遊城市小鎮咁樣。本地嘢比較多，條路又好行喎。海口哇，真係，唉，好難開車啊！海口，同埋嗰啲點啊，嗱，你話就算去到嗰個咩街喎，騎樓路街嗰度，哇，都唔想行嘅，濕立立，天氣又差。海口咧就相當於中國嘅北方。北部嘅城市，喺海口就喺海南島嘅最北邊，即係南邊嘅空氣咧，溫暖嘅海洋氣候吹唔到去佢嗰度，所以佢嗰度特別大霧。嗱，仲有一個東郊椰林，又係一個海邊啊，嗰度全部都係椰子樹。我哋而家去就係嗰個方向。係嗰個方向，但係我哋唔落去海邊，航天大道啊，去發射塔嗰度。呢度啲氣温都幾好，氣候其實離海口離開咗係啊29攝氏度，係啊29攝氏度，即係佢離開咗，佢係東面嚟㗎嘛，喺嗰個離開咗嗰個海口大概係1個鐘頭嘅啫嘛，哇，差好遠啊！海口啊真係好差啲氣温，濕咁樣。即係你諗下發射火箭都喺呢個位置嘅，嗱，咁你肯定係有原因㗎啦，證明啲氣温啊，即係啲條件啊咁，係咪嗰個啊前面？咁唔係啊，爭好遠。應該可能喺個島度嘅。哇，過海啊！係。青藍大橋啊，青蘭大橋。1800米。呢個學校嚟嘅。嗰度有條漁船啊！一陣間我哋去嗰個碼頭嗰度睇下食海鮮啦。好。哇！全部都係椰子樹，全部都係賣得6蚊個咁平啦，可以買到。唉，一望無際嗰啲椰子樹種到。唉，唔使去咩，穿過一片椰子樹咧，就到另一個海邊。真係諗唔到海南島係一部廣州車都見唔到。係啊。廣東我見過一部粵 S。粵 S。係啊，就係唯一一部。去廣西啊、柳州啊，我哋都遇到。大把啦。隔離嗰條街嘅人。你睇下我哋喺即係喺湛江啊，我哋嗰日住啊，樓下全部係粵 A 啊。係啊。唉，真係廣州人就去到湛江就玩都係。就唔過嚟呢邊。係啊，因為
你過嚟，第一你要來回要俾800蚊船費一部車，俾船費都算啦，好辛苦啊！過海我哋煩啦，陣間翻去都。哦，海南環島旅遊公路啊，你係可以沿住呢條旅遊公路一路鏟到去三亞，我知道。東郊。東郊椰林。你睇寧即係邊度啊？寧夏咯，黑龍江、吉南，全部都東北嘅。即係除咗佢哋本地以外，大部分嘅車都係東北嘅。廣東佬一個都未見過，唉，真係會見過一部咋。冇話粵 A 啊，粵 A 直情未見過。捐窿捐罅，捐窿捐罅，就係去飲一個老爸茶、老豆茶，一條村嚟。東村，係啦，前邊係碼頭咯。碼頭，我哋去碼頭邊嗰度飲茶。Hello， 又嚟到我哋嘅行程啦，又係下午茶。咁啊，前邊有個叫碼頭老爸茶，應該係咁讀啦嚇。飲下午茶，其實經過咁多日咧，我係而家最有食慾嘅。咁啊，應該咧。個人咧就係有食慾咧，就表明差唔多好㗎啦。同埋又曬下太陽咧，曬完太陽又出咗啲汗喎，咁啊正常嘅都係會變好嘅。去啊嘛，好似係啊，唔知啊，行下先啦，周圍逛下啦。今次啊勁啊，喺呢度文昌咧全部行程都係老婆安排嘅。咁碼頭老爸茶啊嘛，嚇前邊轉左。望住個海咁樣嚟，哇！飲，正啊！另外咧，嗰個椰子係好幫到手嘅，即係其實我都試過幾次咧，腸胃炎嘅時候啊，飲椰子水啊，一飲完咧係感覺上係真係舒服好多嘅嚇，但係一定係純椰子嗰種水咯。哇！未必有位喎嚇。係咪啊？咧環境係好嘅，咁但係咧佢哋即係可能工作人員照顧不及，同埋啲外省人真係好鬼肉酸嘅，所以有時候點解成日話我哋廣東人啊優先如何樣，食完啲垃圾都全部掉喺地嘅，哇！呢幾格已經算好嘅，即係就要喺裏邊呢度攞嘢食咯。據說話咧，老婆叫啊，話嚟呢度排住隊先。咁樣真係喎，哇！吸引食粽呢邊排隊嘅，我要去後邊排住隊先啦，睇嚟要。同埋原來裏邊呢度都有冷氣座嘅，喺度排緊隊啦。原來咧佢分2條隊㗎，呢邊咧就茶水嘅，嗱上邊有寫住啦。咁一壺一杯，壺梗係貴過杯㗎啦，就係呢個價錢。咁啊其實都唔貴。因為壺咧就2份飲啊嘛，同個老婆。呢個係飲咗咁多日老爸茶咧，終於學識㗎嚇。我哋幾次咧都係叫一壺，唔係叫一杯嘅。咁另外咧，左邊呢行隊咧就係排食物嘅，不過佢食物嗰個攤位咧唔算好大嘅喎。哇！你睇個靚女全部都係一杯杯嘅凍檸檬茶，我哋咧淨係要一壺啊夠啊，熱嘅鐵觀音啊喺度排住隊先，水就攞咗啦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老婆入去攞嘢食咯，但係已經沽清啦。咁飲啖茶先啦嚇。上邊呢度咧咁樣掛住啲網啊，大家應該明咩意思啊？佢係慎防嗰啲椰子跌落嚟砸親人啊！咁嗰個時候咧，我同老婆已經爭論緊呢個問題嘅。老婆話跌落嚟砸親人點辦咧？會死㗎噃。咁呢度咧就椰子可能會更成熟啲、大隻啲、重啲啦。湛江嗰啲可能係會奀啲啊，我估㗎咋。包括喺揸車嚟嘅路上咧，都見到好多椰子跌咗落地下，即係佢喺海邊路邊就有椰子樹㗎啦嘛，係睇見跌咗落地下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揸車一定要小心，行路更加要小心。老婆入咗去攞嘢食，大家講嗰個問題。
嘅嗰啲人咧，外省人食完嘢掠落地下咧，其實我費事影俾大家睇啊，其實喺我身邊鏡頭咧呢個位置咧好多，好肉酸啊！佢哋做嘢即係，不過我真係唔係好推薦大家嚟海南島，湛江都舒服啲，佢哋係仲保持住以前舊嗰種心態，即係就好似我咧早排咧同人講，同嗰個觀眾咧喺直播度講過，話嗰支火箭射得幾快啊，架船行得幾遠啊，都係咁嘅嘢。嗰啲習慣改唔到咧，永遠都係俾人睇低一線。我只能講到咁啦啊！至少我哋廣東人就唔同嘅，食嘢可以掠出嚟，可以未必一定要攞張紙咁樣包住，唔使咁姿整。但係你唔係掠落地下嘅，呢度咧通地都係。包括右下角咧有一個食完嘅擺住喺度一個蒸籠啦，上邊有啲肉啦，有啲骨頭啦，好精彩嘅。係啦，唉，好似我作古仔咁係咪？一地都係㗎，又喺度搞嗰個骨頭度，唉。咧店家應該養隻狗嚇，隻狗食咗佢。哦，叫咗一個。食海鮮啦。哦，呢個係咩年糕啊？年糕啊，有咩食咩？叫個年糕先啦，呢個咪年糕嚟。係啊。哇，好有趣喎！好應該係椰子糖做嘅年糕係嘛？我加熱咗，我叫佢。哦，仲有加熱添。哇！哎，好有趣。哇！知道咁嘅。終於夾得起身啦！食物方面就真係幾特別，係大的滿意啊！嚇，但係呢個就係，幾好食喎！嚟到呢度幾餐都係嘅，即係大家都見到我真係冇心情嘅，冇胃口啊！第一餐冇胃口啊！第一餐都已經好滿意嘅。只要你揾當地嘢就滿意啦。琴晚嗰個雞又好好。係啊。係。琴晚嗰個雞好滿意。哇！呢個好特別喎，呢個係甜嘅椰糖嚟嘅，好特別。廣州都算叫做點心種類多啦，嚇，冇呢啲嘢。係啊。佢咧係個廚房係好慢嘅出嘢，慢工出細貨，好似係一個劇集定係綜藝節目，帶到佢好火爆嘅。另外咧，先頭我排緊隊嘅時候啊，都聽得出佢哋係本地人嚟呢度食嘅，因為嗰個阿叔排喺我後邊嗰個，同阿老闆娘都唔叫老闆娘啊，老闆娘個女啊應該傾偈，咁佢講嘢好似潮州話嘅，海南話。海南話係咪？因為以我極為有限聽得到嘅潮州即係潮汕話啦，嗰一句佢係講咗嗰一句出嚟，係我完全聽得到嘅。即係就算係海南話都，我相信啊嚇，個口音應該好似潮汕吧。馬來西亞觀眾係犀利啊！海南話、潮州話、廣府話。仲有咩啊？福建話。做緊呢4種啊。英文。馬來話。仲有一個佢當地嘅係啊。馬來話6種語言。真係犀利。呢個馬來西亞觀眾話俾我聽啊，潮汕話咪好似海南話。你哋有發言權啊！咁嚟啦，轉場㗎嘛可以，頂一頂個肚。係啊。等陣咧，我哋去海鮮市場買少少，唔使買多嘅。對面海鮮市場。買啲蝦。就對面㗎嘛。殺咗佢咁啊係啊，對面啊。係啊，嗱，而家你望緊對面嘅。漁船。咧就喺度曬太陽兼飲茶咯，朝冇嘢食啊嘛。點話啲椰子樹啊，頭頂有冇？哇！要喺網內啊！係咯。供應不足啊，真係純手工，唔似廣州嗰啲咁。佢但凡嗰個爐整大啲都好啲啊，不過都係自家製，唔係嗰啲大排頭、大酒樓嗰種感覺嘅。招來我哋去海鮮市場。另外咧，海鮮市場啊，喺海嘅對面嘅，咁啊揸車過翻去幾分鐘就到嘅，好方便嘅。總結落嚟咧就係行呢邊咧，冇揸車基本上好難嘅嚇。兩邊真係有椰子㗎，要睇住啊！淋啲煉奶嗰隻。哦，本地嗰啲炸煉奶啊。唔係，佢係炸完好似一啲好似麵粉咁嘅嘢，然之後再淋啲煉奶喺度，有佢嘅，下次。好，終於嚟到碼頭啊！呢度叫呢度應該係個碼頭嚟嘅，你前邊睇下。
我知有個景點叫東郊椰林，椰林咧即係椰子，好多椰子種住啦。咁呢個碼頭會唔會就係運椰子出去咧？都唔出奇嘅，係嘛？停車場嚟嘅，啊，咁咧就前邊就係碼頭咯。咁有幾部船喺度，睇嚟冇嘢睇喎。冇嘢睇啊！冇嘢睇，呢度淨係個停車場嚟嘅啫，應該未必去啊。東郊椰林就喺呢度啊，碼頭。周圍供下，哇！燒嗰啲煙花。呢度有煙花睇，哦係喎。琴晚咧，我瞓喺張床喺度瞓緊嘅時候，好似有人放煙花喎，係嘛？砰砰聲叫嘅。要出海就喺呢度去釣魚，海釣就喺呢度上船。啊，漁民就知道邊度有魚釣㗎啦，海魚。嗯。但係仲喺度翻新中，幾乾淨喎個海又，哦。海㗎啦。幾乾淨啊，海嚟㗎呢啲。呢個地方就已經係海邊城市。係海邊城市。嗱，佢嗰邊就應該係佢哋嗰個新城區啊。嗯。應該係啦。嗯。你起晒樓嗰邊。起晒樓。離開呢條小漁村啊！好可惜啊！食嘅唔多。哇！棵樹咁樣冧。颱風啊！嗰棵椰子樹咁樣。呢條叫夏東村嘅。我諗下老細都估唔到佢呢度變咗一個網紅嘅火爆嘅地方。佢點解唔可以再開多間啊？人哋做生意就唔想做咁大。有得食啊，你哋就食；冇得食就算啦，佢就係咁啊，等啦。唔係人哋嘅精髓唔係食點心而係係啊，咪有幾個都好食啊，現整嗰啲，不過要等得太耐。唉，咁我哋都冇等，啲人都有啲走啊。哇！啲椰子樹冧晒，嗰啲颱風吹㗎。呢度最唔缺嘅係椰子樹。呢條叫海南環島旅遊公路啊！呢條路咧係唔係高速嚟嘅，好長啊！沿住海南島嘅海岸線啊，就係踩呢啲路咯。咁如果你話有心都幾過癮㗎，咁樣一路踩單車，摩女啊最好就係。又或者開車都可以，好多啲環島遊。唉，不過我哋今次真係有啲失策，帶病去旅遊。唉，冇辦法。三亞嗰邊海口呢邊，仲有啲海景餐廳咯。佢都係好多椰子樹。海南島而家好似話都種得到榴蓮㗎喎。係啊。不過我哋又未食過海南島嘅榴蓮。需要啲時間。係咯，研發。唔係要等佢種老喎。哦，種老先至可以有榴蓮。老越好食㗎嘛，以前榴蓮。但係佢個氣候都唔係話好熱啊。去到冬天咁啊，20零度咯，都大概就而家咁樣。嗱，而家已經係冬天啦，呢邊嘅氣温係20度，即係最低嘅係，最高啊得嗰26度左右咯，唔超30嘅。冬天啊，其實同廣州嘅差唔多，即係白天，但係咧我啱先睇過同廣州嘅氣温係差唔多。但係廣州啊，晚黑又比佢再低啲。廣州晚黑係10幾。今日又似去旅遊啦。要嚟啲係啊，捐窿捐啊，捐窿捐啊，荒山野嶺揾係啊。穿過橋底。橋底呢度有。哇！呢個體育場嚟㗎。足球場啊，大島。即係好似啱先你睇嗰條村入邊嘅小學都冇人上啦，都冇人返小學啦，都冇細路仔啦，咁啊小學都荒廢。呢一種現象喺中國好多嘅，特別係嗰啲小城市咧，基本上嗰啲小學都廢晒。佢要村入邊嗰啲小學啊，基本都廢晒，冇人返學，即係個個都逼埋喺城市入邊咁樣。大城市又要逼埋去超級大城市咁咯，即係好似廣州咁一層一層遞進。所以你喺呢度你發覺嗱，無論開車啊都爽啲嘅係嘛？條路都。梗係啦。公交一手睇。我呢部火車站可以坐火車嚟呢度嘅。係。
不過比較麻煩。即係你有可以時間咯，有要係啊係啊，即係可以係坐飛機去到海口，再坐火車咁過嚟嘅，坐一個站。咁嚟到啊，只能夠打車啦，因為你又租車。哇！嚟啊，大把茶檔啦。哇！佢哋真係好中意飲茶噶喎。喂，呢度又係茶檔。其實都唔使聚晒先。妖！啲遊客區聚喺，你睇，哇！好悠閒啊啲生活。我覺得全部都係茶檔。佢哋中意飲茶嘅程度同廣州有得揮啊！不過廣州就喺啲室內啦，佢哋係戶外。咁啊點心啊，廣州有平有貴啦。海鮮加工呢度有一個。哦，係喎。係咪？海鮮加工每斤12蚊。我嚟到晚餐時間，哇！又係海鮮加工，呢個價格會唔會係宰客價咧？選擇又多唔多咧？加工費我哋睇到係10零蚊一斤嘅啫，12定唔知10蚊一斤嘅，聞到好濃嘅海水味啊，海鮮味。碼頭漁村呢啲全部都係海鮮加工餐廳嚟㗎啦。咁喺外邊咧就有賣海鮮嘅嗰啲當地嘅漁民。这种多少？那种45啊45蚊。45，什么蟹来的？那是紅毛丹，毛丹是那殼薄薄脆脆的，薄薄脆脆紅的。毛丹叫做有一點呢，拿來辣炒，辣炒，要不3點蟹多少三錢？點蟹那個，3點蟹又多少錢呢？3點蟹75，3點蟹不比那個蟹好吃的。這種呢？這種100塊，100塊。100塊。我試一點，45的。哦。要一點嗎？幫你選大的。哦，我哋揀咗呢款啦，揀3隻係嘛？哇，個袋都幾厚喎。我水嚟啊！你會有沒有水啊？沒有，等一下我漏袋給你哦。好，夠了。大概1斤到啦。不要。佢呢隻就唔係好大隻嘅。呢隻未食過啊？未食過，最主要。54塊。 54蚊哦，1斤多啲。要花螺嗎？不要花螺。仲有花螺。呢度蝦。54蚊俾我睇。要一點鍋蛤嗎？不要，我老公。打開個袋，阿老闆娘好熱情咁等咗個袋封住佢，我哋覺得有啲問題。我打開個袋睇下係咪死嘅啦咁樣，唔係死嘅，證實咗。85、95嗰啲蝦，花蝦。行下先，揾翻啲未食過嘅。呢度嘅海鮮咧，應該就唔係飼養，係打翻嚟嘅，即係嗰啲唔係全部生到一個樣嗰種咧。50蚊3條。哦。有蠔啦。蝦啦，全部給你130啦，全部給我130。130蚊呢就。正也跟過的，對吧？我要一半行不行？我就抓1斤。但係嗰個瀨尿蝦好靚喎。哎，這個就你買錯就買錯，我們賣不錯。你看哪裡這麼香？哎，都是養殖市場面都是養殖的。闆娘咧就話右邊呢一籮咧130蚊。1斤多啦，這些人家收購了多少錢？係嗰個瀨尿蝦係好靚，但係得一隻㗎。你看，只有1隻。這些蝦都是100多1斤的，不容易抓到的這種。但係呢啲係似係野生嘅。小龍蝦，要吃野生就吃這種啦。這裡有多少？1斤多啦。1斤多，哎。都是好貨的。哦，點啊？可以啊，呢個可以，因為有幾款唔同種類啊嘛。價的我不是搞生意的，我是自己出海抓的。哦，那等一下130，哎，要你130，你便宜咯。剛才我140都不。給我一袋130。我再看一下呀，我們就剩不到。下次你就看一下。老婆仲睇啱隔離呢啲魚。這個是什麼魚啊？扁的那種。沙丁魚，這種是巴皮。哦，巴皮牛。剝皮牛。剝皮牛啊。哦。要玩嗎？要玩就351斤啦。嗰個蝦幾好嘅，嗰個蝦係靚，而且有1、2隻係唔錯嘅添。呢度繼續係再睇下，差唔多就夠㗎啦嚇。睇下有冇啲貝類啊或者點。你諗住咧都係食翻啲清淡啲咁嘅啫。
呢個右下角呢個係咩咧？真係唔識啊！好，呢度入去咧就係海鮮市場嘅入口嚟㗎啦。咁啊，裏邊感覺上冇外邊咁多遊客㗎嚇。但係既然嚟到，點解唔睇下咧？使得錢好似好多，但係佢係好多嚟嘅。即係老闆就係趕住快啲賣埋佢，收到錢。係啊，即係如果講一講價，可能講少少，不過呢個價錢都合理嘅。嗯，咩魚啊？唔知啊，啱啱劏開嘅魚。又有啲蝦啦，後邊嗰啲蝦係啊，打翻嚟㗎啦，呢啲就呢啲唔平㗎，因為佢喺外邊咁樣一雪住先運得到翻嚟㗎嘛。見都未見過啊！見都未見過啊！呢啲係咩？即烏賊。章魚啊！哇！噴黑色嗰啲翼嘅。好驚自傷喎！呢啲嘢。係咩？我想摸下佢，我驚佢。哎呀！哇！勁到啊！仲有大蟹啊！未見過咁大隻蟹。咁大個我隻蟹。係啊。未見過咁大隻蟹啊！鏡頭都睇唔到。睇唔到啊！你睇下我放嗰陣，哇！做咩咁邋遢㗎？係啊！你隻手嗰個袋啊。個袋甩色啊！甩色。雖然佢又唔算話好大啊，但係咧好多海鮮未見過。放電嘅海鰻係嘛？嗰啲養殖嗰啲即係平時嗰啲黃鱔，仲有隔離呢個龍蝦，咁樣識嘅喎。哇！全都未見過啊！係咯，嚟見識下都好啊。見識下都好啊。仲有呢個鯊魚。鯊魚。係，呢個肯定係鯊魚。咁樣游水啊！你睇佢大魚。大嘅紅衫，不過我哋食唔到咁多，如果唔係整條海嘛。係食唔到啊，冇啊，都係清蒸嘅啫，嗬。仲有啲大章魚啊，我估應該係。哇！呢個蝦大隻到，呢個蝦大海蝦，椰子螺。真係好唔同啊，同黃沙海鮮市場唔同啊，完全唔同啊！黃沙冇啊，見唔到咁多呢啲。係啊！哇，唔知咩喎？星鰻啊？唔係。呢啲係青龍。仲有龍蝦大量啊，魚大量，蝦大量。有好多未見過種類嘅海鮮，好多。經常會見到帶子啦，鱔嘅一種係嘛？呢個啊，黃鱔啊，應該唔係黃鱔，但係鱔咯。見識過，係啊。下次起碼可以講啊，今次海南之旅啊，真係唔同嘅體驗啊！即係你話好似以往嗰啲咁，都係去到咁啊，你飲食啊、玩啊、坐啊，咁其實咧有幾無聊嘅。今次真係唔同體驗，就算海鮮都見到咁多唔同種類嘅，唔係好大。今日已經係星期日嚟㗎啦，同翻到我哋大灣區嗰啲，即係隨便一個比咧，佢呢度都比下去嘅。呢啲咁沙蟲，我估係咪？呢個種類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全部都係生蠔嘅。呢啲湛江啊，各方面都有嘅。海螺，湛江多啊，沙蟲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嗰隻泥丁，呢隻沙蟲，嗰隻泥丁。泥丁。我聽見石斑魚25蚊添，真係平，養殖嘅都抵啦。感覺冇咁商業化，冇話翻去我哋大灣區嗰啲咁商業化，三亞就商業化得多啦。係啊，問都唔敢問啊！唉，成個海南食海鮮最好就係呢度啦，最抵食係嘛？哦。你今晚嚟呢度海鮮加工白灼就得㗎啦，咩都唔使搞嘅，嗰個蒸過清。咁啊得嘅，一次過稱晒嘅，總共係三斤。入咗嚟餐廳呢度，咁啊加工過稱啊，嗰度總共係3斤嘅嘢，連埋袋3斤。
咯。係加工係45蚊，咁啊，叫我一碟28蚊嘅白灼菜心，跟住啊茶具啊呢啲咁咯，係啊。唔係好有回憶，但係就係幾失敗海南之旅啦。咁我哋訂船飛聽日走啦嚇。12點05分呢班船啦。最主要三亞又去到啦。係三亞不必啦嚇。12點嘅話咧，即是話12點10點，我哋9點鐘出發就趕得切㗎啦。去到2點㗎啦，落船之後。去到嗰邊就2點㗎啦。嗰度咧，如果我精神狀態好好嘅咧，直接揸車翻去湛江或茂名嚇。湛江機會比較大。咁如果精神狀態係好差嘅，咁就只能係喺徐聞住咯。咁啊，我係想湛江嘅。以大家而家睇見我嘅樣嚟睇咧，應該就湛江㗎啦。我哋啊，呢個啊真係啊差今次啊時價真係。冇辦法啦。不過咁喎，呢度翻過去船飛平啲喎。係啊，唔知點解。係啊。咁奇咧？好奇3蚊。呢啲係野生嗰啲。野生嘅，什麼都有嘅。仲有調料啊，拎咗過嚟呢度。哦，咁樣嘅，有啲蒜蓉辣椒。我都要少少啦。有啲桔仔，有啲豉油油，辣椒我唔要啦。辣椒唔要啦。係啊。芫茜咁咯，咁啊好海南感覺㗎嚇。海南 feel 啊！我哋翻去廣州冇咁食嘅，呢個辣椒圈豉油已經係好巴閉嘅。夠未啊？夠。佢嘅桔仔呢度咧係解開咗少少嘅，解咗少少，咁啊擠啲落去，哇！你睇，咁樣擠啲落去，哇！係大閘梅103蚊，103蚊可以啊，咁多種蝦啦。嗰個呢個瀨尿蝦一人一半啦。你食啊，我食個細。你食個細？係啊。到時先嚇，試下啲蝦仔先咧。咁樣嘅，咁佢揸起身個殼又唔算話好硬嘅，可能細隻吧。但係最緊要夠鮮，游水嘅，游水嘅。以咁細嘅 size 嘅蝦咧，其實個殼又算硬嘅喎。唔係啊。呢啲就係野生嗰種啊嘛，野生嗰啲，隻都唔同。佢係點野生咧？佢係打魚嘅時候咧，一網撈落去，你唔知淨係撈到啲咩噶嘛。咁佢撈到呢啲要揀埋一邊。野生啊！唔係野生嗰啲，你其實好易認㗎咋。你平時喺市場見嗰啲就唔係野生。7、8。先頭我食嗰隻蝦咧，仲有瀨尿蝦嘅鮮味嘅喎。呢一隻個鬚有花紋嘅。我咧識一個博主，廣州本地人嚟嘅，佢就唔係好出名嗰種嘅。佢咧係成日去市場啊去睇嗰啲蝦嘅。我諗咧，如果佢嚟到呢度咧，應該會大飽眼福啦。翻去嗰啲啊，其實我喺佢個頻道都唔叫頻道，佢微博發出嚟嘅，都學到不少嘢。咁艱難嚟到，梗係食下啲嘢。梗係啦，雖然啊使得錢好似多啲，但係唔同嘅。唔多啊。有好大碟嚟㗎。抵食啊，其實一大碟。嗱，點埋個醬汁，完全唔同。呢個好鮮甜喎嚇。鮮甜啊！好鮮甜啊！有大有細，你睇下，有大有細。呢個就平時我哋食嗰啲近似沙蝦嗰種啊。好在啱先流花茶又冇咩嘢食。係，好在先頭嗰度食唔到。嗰啲好食就貴好食，但係都平時有冇錯。如果又叫龍鳳爪咁誒，真係好在啫。3個菜，2個，應該可能都未必食得晒，盡量食。呢個可以啊，打包食唔晒㗎。蝦食唔晒可以打包喺度船度食啊。係啊。係啊，醒目。咧就肢解呢個啦。拆開睇佢咩樣先，哇硬到個殼不得之了啦！呢啲咧，如果咧斷斤賣啊，去咩黃沙鮮市場嗰啲啊，幾百蚊嘅。專揀啲未食過。哇！好硬個殼，瀨尿蝦咧搣開咗一半有膏嘅。好正，好正，咁嚿，一半。
哦，原來佢個膏係咁樣顏色嘅。巨型瀨尿蝦，仲要大膏嘅，我都唔捨得。哇！好滑啊，唔好掂豉油。爽！哇！啲肉係爽，好滑啊，好佢係生嘅，難以形容。佢唔係死嘅啫。係生猛嘅喐嘅，連啲鹽咧都係有肉㗎。好多時都係嗰啲死咗㗎，即係冰鮮海鮮。因為佢撈上嚟，佢呢啲仲係游水。游水嘅。咁多人走嚟呢度咧，揸車揸咁遠，又翱船，又這樣那樣啫。喺黃沙海鮮市場真食唔到。都係食唔到啦。再退一萬步，就算食到都唔係咁嘅價錢，貴咗嗰啲咧。你睇下入邊嗰隻蝦都幾靚。係啊，就係一條船飛嘅，啱先 book 咗船飛。最衰，如果個女嚟埋，可以叫嘢海鰻。係。食唔到咁多，我整條海鰻。海鰻點煮咧？炒咯，攞嚟燒啊！因為平時我哋食嗰啲叫鱔啊嘛。哇！連佢下邊呢啲鹽咧，都係肉嚟，一咬佢爆出嚟嘅。未食過咁大隻瀨尿蝦？未食過。真係未食過。好硬嗰啲殼。哇！今次海南島之旅就真係一定夠回憶。係咯。早排去馬來西亞都可以冇太多回憶，今次一定有。但係呢個唔算多人喎，仲冇先頭嗰度咁多人。走晒三亞。可能係。啲人一開車直鏟落去。直接落去三亞做水魚啊！真係水魚啊！嗰年。其實呢度幾好啊！我哋有諗過去陵水啊，但係陵水咧再揸多1個鐘頭車。文昌雞我哋都未食一個。係啊。未食一節啊！即係白切啊！有一隻係好多嘢食嘅其實。意猶未盡。試下個蟹，老婆試過，佢話：嗰個殼好薄㗎，從未食過啊咁嘅。呢度有膏嘅，試呢嚿啦。蟹咧就買咗54蚊，咁咪1斤多啲啦，係咪？冇呃秤啊，應該冇呃秤啦，因為先頭過秤都係3斤，係啊，連袋啊，講清楚先，規矩係咁嘅。咁咪證明呢度有2斤。係啦，證明呢度有2斤，因為老闆呢度冇人呃我咁樣。咧就未食過，第一次食嘅，好特別。即係呢隻蟹。其實如果再食翻3點蟹都不過如是啦。你有冇未食過？係啊。啱啊，今日。3點蟹仲貴。係啊，3點蟹仲貴。殼真係好薄，一咬落去就爛㗎啦。一咬就爛。都好鮮啲肉，好緊實嘅啲肉。緊實啊，唔係死啊！因為到最後我仲要打翻開隻隻都唔喐，我唔喐俾翻你。以為佢咁快手抌落個袋，以為佢有咩貓脷。係啊。咩？原來唔係嘅，咁佢攞翻出嚟擺喺第二個蝦嗰度，哇啤啤聲咁喐，咁就即係證明佢真。係。你可以話貴啫，但係唔係死蟹。佢如果喺三亞可能換鬼晒呢啲。呢個老闆啊，哇喺度玩個袋玩咗好耐，咁我覺得佢有咩蠱惑嘢，但又唔係啊，又唔係賣得好平。呢啲漁民嚟啊。係咯。呢邊嗰啲。咁已經打開嚟睇，一打開嚟睇覺得佢死啊，諗住即刻換喎，佢又冇喎。好衰，好食。薄殼咧，我都以為會好水嘅裏邊，就唔會。薄殼咧。仲有個好處咧，就輕稱啊！呢有幾隻？3隻、4隻，細隻都有膏㗎。係啊，好細一隻㗎喎。係咯。骨骨嗰啲膏。其實今次過嚟海南島咧，對海鮮係冇乜期望嘅，諗唔到都咁精彩，搞到我想食多隻先。三亞未必會有咁，未必佢始終都係嗰啲海鮮嚟嘅啫。貴。有啊，肯定有。有肯定啱。埋單87蚊。
可以啊，煮得好好食，其實佢呢度係老闆呢度煮得好食，隔離台先生又係好滿意。越夜咧客人係越嚟越多嘅，就係咁喺度清完，講咗點樣煮就得㗎啦，拎住嗰嚿嘢咁咪埋去裏邊咯。白灼啊幾錢？係冇分。喺呢度市場入口啦，都幾擁擠啊！我哋要出翻去先得啦，就喺呢度咁樣揸車出去。10蚊停車費。10蚊停車費。咁啊，加工費就使咗87蚊。87蚊啊，包埋嗰碟生菜㗎啦，嗰碟菜。加工費就係40幾，咁啊仲有茶位有白飯啊嗰啲咯。都係呢度出去。係咯。先留得唔入。哇，好多海鮮加工。係啊。嗱，佢呢啲都係自己村入邊自己做。哇，全部都係海鮮加工。係啊，幾多？係啊。都感覺先樓嗰度做得舒服。係咯，啱先嗰檔啊，最大間。海鮮打包發貨。係啊，佢包好咗佢寄去內地啊嘛。發點發啊？生咁發啊？係啊。買海鮮翻去啊，真係應該係啲外省嘅同事、外省嘅朋友先至會諗得到。我哋唔需要。翻到去仲食唔食得到啊？冇。唔係，一係你又係烚咗佢咯，烚咗佢好啲咯。你如果生嘅就比較難。佢又真係冇咩商業啊。冇話大係啊，商場啊，寫字樓。係啊，大商場寫字樓居然一個都唔見。唔需要。係咯，怪唔得人哋話嗰個真係人哋，我睇海南自駕遊嗰個行咗圈啦。佢話到最後發現佢最中意嘅居然係文昌。咁啊回程啦。我哋今次就冇去海邊，唉唔去啦，吹海風吹到個人都又玩唔到嘔地啊，又玩唔到海水，得嗰20幾度。係。你唔同話去到馬來西亞咁樣30幾度咁樣，你又落得到水。2公里內有多個違法影相，請按規定車線行駛。哇！四川同埋重慶嘅，哇！真係中間嗰啲內陸城市好中意過嚟三亞，唔係海南島。哇！好靚嘅日落啊！翻到酒店嚟停車，終於見到第一部粵 A 啦。隔離咧有部粵 E，哇！真係難得。